Hello，大家好，我係 Kelvin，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嚟到 Motion 教學第3集，今日教大家嚟做呢一個 plugin。咁呢一個 plugin 咧，望落就好似好簡單，但係喺入邊咧有一啲功能嘅設定咧就比較複雜，所以今集咧就教大家做一個簡單版嘅。咁比較複雜嘅功能設定咧，我會喺打後嘅 Motion 教學裏邊咧去教大家嘅。咁我就唔喺同一集裏邊教大家太多嘢啦。咁而呢個特別版嘅對話框 plugin 咧，咁我當然會送俾大家啦。咁睇晒呢集，大家就會知道點樣可以攞到呢個特別版嘅 plugin 噶啦。好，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睇下點樣去製作呢一個對話框嘅 plugin。ショーの前にこのチャンネルに登録し、ベルを押してすべてを押してください。どうもありがとう。嚟到 Motion 教學第3集，今日就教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圖像對話框 plugin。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呢個 plugin 係乜嘢效果先。冇錯啦，就係一個好簡單，好似我哋喺 Line 啊或者 WhatsApp 裏邊 send message 嗰時會走出嚟嘅一個對話框咁樣嘅效果。咁我哋即刻去 Motion 睇下點樣去製作呢一個對話框嘅 plugin 啦。咁我哋打開 Motion 啦，我哋首先點我哋嘅 Final Cut Generators 或者 Motion Project 是但一個我哋都可以嘅。咁我就揀 Final Cut Generator 啦。咁 preset 大家就自己 set 啦，我就唔多講啦。咁我哋就撳 Open。咁我哋入到嚟 Motion 啦，我哋首先第一件事將我哋嘅 Viewer 由 100% 變做 Fits。好啦，咁我哋首先要製作我哋嘅對話框，同上一集一樣啦。我哋點一點呢個 icon 隔離嘅箭嘴，大家會見到 Rectangle。咁我哋就可以好隨意咁畫一個好似對話框咁嘅長方形出嚟啦。咁我哋去到 Inspector Shape Style， 我哋去我哋嘅 Geometry 呢度，我哋可以將佢嘅 Roundness 較圓少少先啦，因為我哋個對話框通常都係比較圓少少嘅，咁但係都係唔使太執着嘅，因為之後我哋睇 Final Cut Pro 都可以再調校嘅。咁我哋去翻 Style 呢度啦，我哋可以俾個 outline 佢啦，咁我哋可以揀顏色，俾粗少少嘅 outline 佢。咁呢個就隨大家想加 outline 或者唔加 outline 都可以嘅。咁好啦，當我哋有咗呢個對話框之後啦，咁我哋就開始要打我哋嘅字啦。我哋去翻我哋嘅 T 字 icon 隔離個箭嘴，點一點佢 text。咁我哋都係同之前一樣嘅啫，我哋畫翻一個框俾我哋去打字。咁我哋拉翻好個位先啦，大約就 OK 噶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喺 Text Inspector Text Format 最底呢一個 text box 呢度，我哋可以打字噶啦。咁譬如我打 Ninja TV 啦，個情況就同上一集一樣嘅啫。我哋去 Appearance 呢度，我哋揀翻我哋個字嘅顏色先，我哋就見到我哋個字出咗嚟啦，黑色。我見到我哋個字出翻嚟啦，咁我哋去翻 Format， 咁我好似打錯咗字，咁我哋改翻 Ninja TV 啦，我哋將佢擺翻中間，我哋將佢放大，我哋放大咗之後，我哋校翻我哋個 Rectangle 個位置，要縮窄到同我哋好似一個對話框咁嘅效果嘅。咁我哋可以喺Rectangle Inspector 佢嘅 Properties 裏邊，我哋去佢嘅 Scale， 我哋呢個箭嘴點開佢，咁佢會有 X、Y、Z 軸嘅。我哋將我哋嘅 X 軸收翻短佢，我哋將我哋嘅 Y 軸都可以輕輕 adjust 一下，咁我哋就可以加我哋個圖落去噶咯。咁我哋嚟到 Add Object 呢度啦，我哋點一點個加號，我哋撳 Drop Zone， 咁我哋可以喺 Drop Zone 嘅 Properties 嘅位置，我哋首先將我哋嘅 Drop Zone 縮細少少先。我哋將佢擺翻喺，譬如我要擺左手邊嘅，咁我哋擺咗我哋嘅 Drop Zone 啦，跟住我哋撳我哋嘅 Media， 就要將我哋嘅相放入去啦。咁我哋將我哋，譬如我又用翻我個 logo 啦，大家用乜嘢相都 OK 嘅。我哋個 logo 擺咗入嚟，我哋去翻 Layers， 跟住去翻我哋嘅 Drop Zone 位置 Image， 認得呢個框噶啦。如果有睇上一集，跟住我哋去我哋嘅 Media， 將我哋嘅相拉入去呢個框框度，就會出現咗噶啦。咁我哋首先去翻 Layers 啦 ，Inspector Image 嘅位置，我哋可以將我哋張相放大，可以將佢擺落少少，或者將佢移翻過咗少少。OK 啦，咁大致上我哋就整咗我哋嘅對話框出嚟噶咯。咁大家就會問啦，咦 Kelvin 你做乜教翻上一集嗰啲嘢嘅？上集咪教晒啦呢啲嘢。咁今日呢個 plugin 咧，最主要係教大家喺我上集教嘅嘢，再加多一個功能俾大家認識。我哋呢個功能就係要令到我哋嘅 Ninja TV 呢一個字永遠都要跟住我哋呢個 rectangle 去走嘅。個 rectangle 無論去到乜嘢位置，我哋嘅 text 即係我哋嘅 Ninja TV 呢堆字永遠都會跟住個 rectangle 去走嘅。咁大家可能唔明我講乜，我點一點我哋嘅 rectangle。當我哋嘅 rectangle 我哋去喐嘅時候，字係唔會跟住去行嘅。我哋今次要做嘅指令就係我哋嘅 Ninja TV 永遠都要跟住我哋呢個 rectangle 去走。咁我哋首先點一點我哋嘅 Ninja TV 啦，我哋嚟到 Behaviors 呢度個 icon 隔離個箭嘴，我哋點一點，我哋去到 Basic Motion 隔離有個 Align To， 我哋點一點，咁大家就會見到 Ninja TV
下邊多咗一個叫 align to 嘅 behaviors 啦。我哋點一點我哋 align to， 我哋 inspector 嘅 behaviors 就會見到呢個 align to。咁佢 align to 啲咩咧？就係 to 一個 object， 但係而家我哋乜嘢 object 都冇嘅。咁我哋當然係要將我哋嘅 Ninja TV align to 呢個 rectangle 去我哋嘅呢個長方形嘅對話框嗰度啦。咁所以我哋只要將我哋嘅 rectangle 拖入呢一個 align to 嘅正方形入邊，我哋放手，咁大家就會見到 align to object 就變咗 rectangle， 呢度亦都會顯示咗我哋嗰個 rectangle 出嚟噶啦。咁我哋可以點一點我哋嘅 rectangle， 咁大家就可以睇到個效果噶啦。當我哋去喐我哋個 rectangle 嘅時候，我哋個字都會跟住佢去走噶啦。跟住我哋就擺翻喺呢個位置啦。咁但係我個字同個對話框喐，但係我張相又唔跟住喐喎，咁都係一模一樣咁嘅做法嘅啫。咁我哋首先點一點我哋嘅 drop zone， 我哋都係喺 behaviors、basic motion、align to， 我哋都係要我哋嘅 drop zone， 即係我哋呢幅相都係要跟住我哋嘅對話框，即係呢個 rectangle 嘅。咁我哋都係一模一樣，拖個 rectangle 落呢個框框度。我哋一拖咗落去之後，大家會見到我哋幅相點解會去咗中間嘅咧？咁大家就可以嚟到呢度睇啦。To rectangle， 佢係寫住 center preset 就會喺中間嘅，即係佢會完全跟住喺我哋嘅 rectangle 中間。咁我哋個字頭先嘅 align to， 佢都係 preset 喺中間，因為佢喺正個對話框個正中間。咁我哋而家就要令到我哋呢一幅相 align to 個長方形嘅左邊或者右邊或者任何嘅位置。我哋喺 to rectangle 嘅位置，大家見到 center， 我哋可以點落去。我哋譬如想將我哋呢個 drop zone 擺喺左邊嘅，咁個 drop zone 就會去咗我哋個 rectangle 嘅左手邊。但係大家見到咦好似遮住咗喎，咁我哋就可以喺佢嘅 offset 位置，喺佢嘅 X 軸嗰度校我哋嘅 drop zone 擺翻去一個啱嘅位置，點一點我哋嘅 rectangle。當我哋去喐我哋嘅 rectangle 嘅時候，我哋嘅字同我哋幅相就會跟隨住一齊去喐噶啦。呢個 plugin 咧就基本上就已經完成咗噶啦。咁大家當然可以要幅相或者唔要幅相都得嘅，我淨要個簡單嘅對話框。咁大家當然好容易就識得點樣去整啦。咁我哋設定好晒呢啲嘅時候，咁我哋就要準備發布去 Final Cut Pro 啦。我哋首先點一點我哋嘅 rectangle， 我哋喺佢嘅 shape geometry， 我哋首先要佢嘅 roundness， 即係佢嘅邊角位嘅弧度，跟住我哋再去 style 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揀我哋嘅對話框嘅底色啦，我哋可以 publish 佢嘅顏色。如果大家想要加 outline 嘅，都可以 publish 佢嘅 outline 啦。咁 outline 嘅顏色啦 ，outline 嘅粗幼度啦，我哋都 publish。跟住我哋去翻 rectangle 嘅 properties， 咁我哋需要佢嘅 position 啦，我哋需要佢嘅位置嘅。當我哋去喐我哋個對話框嘅時候咧，字同埋個相咧就會跟住去喐嘅。一定要 publish 佢嘅 position 啦，我哋都要 publish 佢嘅 scale。我哋 publish 完對話框 rectangle 嘅參數啦，我哋去我哋嘅 Ninja TV 嘅字呢度，我哋去翻 text， 佢 preset 咗嘅係 editable in Final Cut Pro， 咁我哋剔咗嘅去預設。咁嘅意思即係咧，你喺 Final Cut Pro Text Inspector 嘅位置咧，你已經可以喺嗰度 edit 以上嘅所有參數噶啦。咁所以喺我哋 Ninja TV 呢度裏邊咧，我哋係唔需要去發布任何嘢去 Final Cut Pro 嗰度嘅。咁我哋下一個去到我哋嘅 drop zone， 咁我哋嘅 drop zone， 我哋當然要佢嘅位移啦，亦都要佢嘅 scale， 即係放大縮細啦。咁呢兩個我哋都要 publish 嘅。好啦，我哋 publish 咗之後，我哋就點我哋嘅 project。咁我哋喺我哋嘅 inspector project publishing 呢度，呢一堆就係我哋發布去 Final Cut Pro 嘅參數啦。咁佢第一個就係有個 drop zone 啦，俾大家喺 Final Cut Pro 隨時可以轉相啊，或者轉圖片嘅。咁呢個 roundness 就係我哋個對話框嘅邊角啦。咁呢個係對話框嘅底色啦，我哋嘅 outline 啦 ，outline 顏色啊，粗幼度啊。咁呢個 position 係代表我哋呢個對話框位置啦 ，XY 軸我哋可以去移動佢啦。當我哋移動我哋個框嘅時候，我哋嘅字同埋我哋幅相就會跟住噶啦。咁我哋有我哋嘅 scale， 咁呢個 scale 點解我哋要 publish 咧？因為喺 scale 入邊咧，佢有 XY 軸嘅 scale 嘅。大家如果去 Final Cut Pro 打字嘅時候咧，可能會打到好長嘅，你就需要 scale 裏邊嘅 XY 軸，令到佢嘅 X 軸或者 Y 軸去變形啦。咁呢一個參數係好緊要嘅，佢嘅 position 同 scale 記住一定要 publish， 因為我哋全部嘅移動佢都會帶動住我哋嘅字，同埋帶動住我哋嘅圖片㗎。咁而呢一個 pan 就係我哋個相片啦，我哋可以擺左右啊、上下或者佢放大縮細都可以㗎啦。咁譬如我整翻好少少個對話框啦，好啦，咁我哋已經設定完成我哋嘅 plugin 啦。咁我哋去到File Save As， 咁大家我哋係喺 Final Cut Generator 裏邊開呢一個項目嘅 category， 就淨係可以揀到 Generators 裏邊嘅所有 category。
咁如果大家冇啱嘅 category 嘅，就可以揀個 new category 啦。咁我都係擺喺頻道元素嘅 category 裏邊。呢個 template name 我哋可以改去做，譬如1、2、3、4啦。我哋 save preview movie， 我哋就 publish。咁佢就即時會發布去 Final Cut Pro 噶啦。咁我哋去翻 Final Cut Pro。咁去到 Final Cut Pro 啦，大家見到呢個 T 字嘅 icon， 我哋點落去，我哋落到我哋嘅 Generators， 揾翻我哋嘅頻道元素，大家就會見到1、2、3、4，就我哋頭先整嘅 plugin 啦。咁我哋只要將呢個1、2、3、4拉落我哋嘅 timeline 上邊，我哋去到 Inspector 呢一個 icon 嗰度，我哋點一點。咁我哋首先將我哋個對話框擺翻啱嘅位置，喺我哋嘅 position 位置，我哋可以將佢擺翻喺啱嘅位置，擺翻高少少。張相好似怪怪地咁樣嘅，因為我哋張相大過我哋個 drop zone， 咁我哋就喺我哋嘅 scale 呢度，將我哋張相縮翻細少少，個情況就會好啲啦。咁大家見到個對話框，咁我哋可以 adjust 翻我哋嘅對話框，譬如我想佢再圓形少少嘅，我想將個對話框變做藍色，我可能唔想要條 outline， 咁我哋就 cancel 咗個 outline 啦，將我哋嘅 scale Y 縮翻窄少少，咁我哋可能將我哋張相再貼近翻少少，縮細少少，咁我哋可以將我哋嘅 X 軸擺過少少，咁我哋呢個 plugin 咧，咁就好簡單咁完成咗噶啦。咁譬如大家想轉相嘅，都係撳一撳呢個箭序啦，都係去翻呢一個位置，我哋揀翻我哋想要嘅相，譬如我特登擺咗 Instagram 呢個相落去嘅 apply， 咁咪就變咗 Instagram 嘅相。咁我哋再點一點我哋個 plugin 喺 Inspector 呢個 icon scale 縮翻細少少。咁佢就可以變翻你自己中意嘅相啦。咁今日教咗大家呢個簡單嘅對話框製作，其實最重要教大家就係嗰個 Align to 嘅功能，可以將啲字啊 Align to 一個 object、一個物件或者一個你畫嘅圖畫。咁大家記住呢個功能之後做 plugin 嘅時候，隨時都會有機會用到呢個功能嘅。咁當然要介紹下我自製嘅 plugin 俾大家啦。我今日自製咗一個叫做圖像對話框，佢係有分右邊同左邊兩個對話框嘅。咁我哋對話框通常有自己講同有人哋講兩個嘅。譬如拉個圖像對話框左邊嘅，我哋放落 timeline。你就話咦 Kelvin 同你教我嗰個有咩分別呢？咁我呢個 plugin 咧同你哋嗰個分別呢？咁大家可以首先嚟到 Text Inspector 呢個位置。咁大家見到我 preset 咗嘅 Ninja TV YouTube Channel， 大家可以打自己嘅字嘅 delete 晒先。咁當大家見到 delete 晒啲字嘅時候呢，連個對話框都唔見咗嘅，咁我哋就開始打字啦。咁我亂咁打啦，譬如咁樣，大家會見到當我打字嘅時候，我哋嘅對話框就會跟住我嘅字一路去加長，係唔需要再 adjust 任何位置嘅。咁譬如大家撳 Enter 想兩行嘅，大家就會見到兩行之後個對話框都係會跟住我哋嘅字變大。咁呢個就方便大家去做你哋想做嘅效果啦。咁同埋我哋都加咗一個效果俾你呢，喺 Text Inspector 呢個位置嘅時候呢，我哋去喐我哋嘅 text 嘅時候呢，我哋成個對話框連埋張相都會一齊喐噶啦，就唔再需要喺 Inspector 呢一個位置揀我哋嘅參數，移動我哋呢個對話框嘅 XY 軸啦，咁就更加方便。我哋只要喺 Text Inspector 拉動我哋嘅字，我哋嘅對話框同幅相就會跟住佢去行噶啦。咁我首先縮翻短我哋個字啦，跟住我哋擺翻喺啱嘅位置，我哋就睇下我哋呢一個 plugin 嘅參數啦。咁我哋喺呢個 icon 點落去，我哋嘅對話框嘅邊角啦，即係我哋嘅弧度啦，我哋可以校嘅對話框嘅顏色啦，對話框嘅透明度 opacity， 咁有我哋嘅 outline 啦，大家可以要 outline 唔要 outline 都可以嘅。咁 outline 嘅顏色啦， outline 粗幼度，對話框嘅長度。咁譬如大家覺得我 preset 俾你個位好唔啱嘅，大家想鬆動啲嘅，咁呢個對話框你又可以自己再獨立調校佢嘅長度啊，或者佢嘅闊度都可以嘅。下一個係圖像開關，就係呢幅相 preset 係開咗嘅。咁大家如果唔想要淨係想要個對話框嘅話，只要熄咗我哋個圖像開關，就會冇咗張相噶啦。咁當然有我哋嘅 drop zone 啦，就可以轉我哋嘅相啦。咁我哋可以開翻張相。咁呢一個就係好簡單，我自己製作嘅 Ninja TV 對話框插件啦。咁至於我呢個 plugin 之前大家見到嘅呢一啲音效，呢啲音效咧就係喺 Line 裏邊大部分嘅音效嚟嘅。咁呢一個音效咧，我哋可以嚟呢度睇一睇。我有一個叫做 Line 音效包，佢入邊有好多唔同 Line 嘅音樂嘅，大家可以聽下。咁呢一個 Line 音效包咧，我會連埋我呢一個圖像對話框嘅 plugin 一齊俾大家去 download 嘅。咁如果大家想攞到呢個 plugin
同埋呢個 Line 音效包嘅話咧，說明欄咧就會有方法教大家點樣可以攞到呢兩樣嘢嘅。咁如果大家跟住說明欄嘅方法去做咧，咁我就會俾個下載連結大家。咁下載咗之後咧，就會有我呢個 plugin 同埋呢個 Line 嘅音效包噶啦。咁當大家攞到下載連結嘅時候咧，就會嚟到呢一個位置。咁喺呢個 Ninja TV 對話框插件包裏邊咧，係有兩樣嘢噶，係會有我個 plugin 啦，亦都會有一個叫做 Line 音效包嘅。咁大家只要 click 入條 link 之後咧，直接撳 download 完之後咧，我哋打開我哋呢個 zip file， 撳開佢咧，佢就自動解壓噶啦。解咗壓之後咧，大家就會見到 Ninja TV 對話框插件包。咁我哋打開佢，大家會見到入邊有 Ninja TV 圖像對話框同埋有 Line 音效包 .mp3 嘅。咁我哋首先點一點我哋嘅 Ninja TV 圖像對話框 Command C 複製，我哋去我哋嘅影片 Motion Templates Generators。咁大家只要頭先我哋 copy 嘅喺呢度撳 Command V， 咁大家就會見到我哋 paste 咗我哋嘅 Ninja TV 圖像對話框噶啦。咁當我哋 place 咗之後咧，我哋去翻我哋嘅 Final Cut Pro， 咁大家就可以喺你嘅 Generators， 你就會見到 Ninja TV 圖像對話框啦。咁就會有我呢個嘅圖像對話框右邊啦，亦都有我嘅圖像對話框嘅左邊嘅。咁大家中意揀左邊嘅對話或者右邊嘅對話，就直接拉落 Timeline。咁拉咗落去咧，大家就會見到喺 Inspector 呢個 icon 就會有佢所有嘅參數，大家可以改變隨意去玩呢個 plugin 噶啦。咁至於頭先我哋 download 咗落嚟嘅對話框包咧，佢嘅 Line 音效包咧，大家自己揾個地方 save 低佢，只要將呢個 Line 嘅音效包直接 import 去我哋 Final Cut Pro 裏邊，就直接揀你哋中意嘅音效，拉落去 Timeline 製作你哋嘅影片啦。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對今日嘅 plugin 製作有乜嘢唔明白嘅，隨時可以喺下邊留言問我，我會盡快答大家。咁我哋 Motion 教學第4集再見啦，拜拜。